期待 Gloomy Night 有隻呢個咁強能量嘅歌，都唔會啊！Gloomy 然之後都要振作嘅，我哋每個人都有 Gloomy 嘅時候，咁但係其實路都一定要繼續行嘅，係咪先？咁無救呢一隻歌就係寫緊呢一樣嘢咯。其實我覺得咧無救呢一隻歌有少少好似地球上的最後一朵。我成日想問你哋講一朵花定一朵花？我之前係講一朵花，啲人話唔啱，係咪唔啱？係一朵花，地球上的最後一朵花，啱唔啱？係地球上的最後一朵花咧，個意思其實想表達嘅同無救其實都有啲似，只不過一個係溫柔版，一個就係嗰啲叫咩啊？霸道版。即係地球上的最後一朵花咧，就係好似附近咧就呢啲環境都好差，但係唔覺得嘅，鼓勵自己，溫柔地鼓勵自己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啱啱較早前，大家會見到嗰個星空嘅。我寫地球上的最後一朵花嘅一朵一朵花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幻想住即係好似小王子咁樣，即係喺一個星球上面，跟住呢個孤獨嘅花就自己咁樣成長咁樣。咁無救就係嗰種，係好難嘅啦，即係我就一定得嘅咁樣，所以係更加能量大啲嘅一隻歌。咁之所以 Gloomy Night 都會出現呢一隻歌，就係因為其實唔開心嘅嘢過咗之後，我哋都要繼續行咁樣。咁但係有陣時大家都會有好多好迷茫嘅 moment 咁，係咪？咁一陣間就會有啲歌係形容我自